Hello，姐姐。Hello，你叫咩名啊我叫？Tadi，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今年33歲， 33歲。係有冇小朋友啊？你自己？兩個小朋友，哇，幾大啊8歲同5歲， ？8歲同5歲。係嗯，咁你喺香港幾多年啊？ 2年。香港之前有冇喺第二度做過啊？我以前喺台灣，照顧咩人啊？台灣。喺台灣照顧婆婆，香港呢？照顧婆婆，都係照顧婆婆。係咁婆婆行唔行㗎？喺香港婆婆識行，慢慢行，台灣嗰個呢？唔識行，唔識行。係咁你要做啲乜嘢啊？同佢沖涼？係幫佢沖涼，使唔使換片嘅？要邊嘢問？哦，咁婆婆食啲咩㗎？婆婆食飯，唔係食粥。哦，朝頭早食乜嘢啊？點啊？婆婆早餐你通常煮啲乜嘢早餐？婆婆食蛋糕，早餐食蛋糕。食蛋糕？係。哦，晏晝咧？晏晝食飯。咁你煮啲咩餸啊？煮做手腰、蒸泰、蒸肺骨、火湯。好啊。飯湯係。你可唔可以自己去街市買餸啊？可以啊。可以㗎。係。咁你平時同除咗婆婆，仲有冇其他人食飯嘅？有幾多個人食飯啊？喺屋企。4個人。 4個人嘅係，你煮4個人嘅飯。係。好。咁你出咗去買餸，有冇人睇住婆婆㗎？我帶婆婆。咁你同婆婆一齊出去啊？係。佢點樣行啊？坐輪椅？係用輪椅。用輪椅。係。好啊好啊。咁你自己驚唔驚貓狗㗎？唔驚啊。哦，有貓狗都得啊？得。好啊好啊，唔該姐姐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